住喺外國地方咧，真係冇香港咁方便啊！早餐咧可以落去茶記咧食個 A 餐或者 B 餐啊咁樣。咁好多時我哋都係喺超市嗰度咧就買一堆麵包咁啊擠喺度，咁啊朝頭早咧叮翻熱啊焗翻熱嚟食。咁啊擠得耐咧，好多時就會發毛喎。如果你見到啲發毛麵包嘅話，咁你會點做咧？咁你又會唔會話即係淨係少少毛咁搣咗嗰發毛嗰部分就咁照食咧？咁同埋咧食咗發毛麵包真係會唔會有影響健康嘅風險呢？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講一講呢樣嘢。好，麵包嗰啲毛菌咧，其實就係即係一啲真菌啦。咁啊就即係真菌係啲咩咧？咁啊即係又真菌咧又唔係細菌啦，又唔係病毒啦。咁真菌就係即係一啲好簡單嘅生物，即係可能得一個細胞，好似呢個即係焗麵包嗰啲 yeast 嗰啲酵母菌咁樣，咁啊單細胞嘅生物。到咧佢係多細胞嘅生物，咁啊甚至咧 size 非常之大都有嘅。草菇又係真菌啦，冬菇又係真菌啦。譬如冬菇啊、草菇嗰啲咁啊，就係好似生一個菇出嚟，好似植物咁樣。咁但係佢唔係歸類於植物嘅，唔同植物咁樣嘅。咁啊就大家見到嗰個即係譬如話草菇啊、冬菇嗰個咁樣嘅，即係嗰部分咧，我哋食嗰部分咧。咁大家如果反轉個冬菇咧，下低咪有一條條紋咁樣嘅地方嘅。咁其實咧嗰一條條紋嘅地方咧，中間有啲空間，裡面就有好多咧就真菌嘅種子啦。咁因為佢唔係植物啦，我哋其實唔係叫佢種子啊，我哋叫佢做孢子 spore 咁樣樣。咁即係話咧，就嗰個即係冬菇嗰部分咧，咁突出嚟地面嗰部分咧，其實就係佢散佈種子、散佈佢孢子嘅器官嚟嘅。風一吹，咁啲孢子咧就隨風飄揚。咁所以咧引起麵包發毛嗰啲真菌嘅孢子咧，空氣裡面咧無處不在嘅。咁你就咁即係食完麵包就咁擠喺度咁樣，咁就算你冚住佢都好啦。咁你打開嘅時候咧，都可能有啲孢子飄咗落去。咁你麵包裡面好多營養噶嘛，咁啲孢子咧落到去嘅時候咧，咁就會分泌啲酵素出嚟咧，消化咗麵包裡面嗰啲即係譬如澱粉質啊、糖分啊啲嘢咧，咁啊食咗佢咧，跟住嚟長大。咁跟住長咗出嚟嘅時候咧，就會長出嚟嘅部分咧，佢即係嗰啲毛咧，其實就係等於冬菇咧就長出嚟地面嗰部分咁樣咯。佢就係可以幫佢咧又分佈啲孢子，繼續咧就傳宗接代。咁至於咧麵包嗰啲咁嘅毛係咪真係有害咧？嗱，應該咁講咧，就話麵包嗰啲毛其實唔係一種嚟嘅，佢其實係好多種嘅。即係意思咧，有陣時生出嚟啲毛咧有唔同嘅顏色啊、唔同嘅樣啊咁樣。咁你揾顯微鏡嘅時候，你就睇到其實佢唔係一種，好多種嘅。咁佢有冇毒咧？咁會唔會對人體有害咧？好在乎咧，佢係邊一種咯。咁佢咧就即係有啲係冇乜害嘅。咁有啲咧真係會分泌啲毒素嘅喎。長遠嚟講，你話食得多咧，咁啊真係會對健康咧就構成一啲影響嘅。不過咧就大部分嚟講咧，咁就如果身體係即係嗰個抵抗力係正常嘅話咧，基本上咧都可以應付麵包毛菌嗰啲感染嘅，好少話真係產生大問題嘅。唔係唔會產生大問題喎。咁等間我會講噶啦，就有一部分嘅毛菌咧就係有益嘅添，即係應該話係即係叫有用啦。譬如話盤尼西林咧就係即係喺啲咁嘅毛菌嗰度咧就去提煉出嚟噶啦。咁即係話咧有部分嘅毛菌咧可以產生一啲物質抑壓細菌嗰個感染嘅喎。嗱，佢唔係為我哋，佢係為自己啫。即係話佢呢隻毛菌咧落咗去麵包嗰度咧，咁啊就佢想食晒佢啊嘛。咁如果又有啲細菌走咗落去，細菌又想食麵包嘅話，咁佢就殺咗佢，等佢冇得食咁樣。大家明唔明個道理啊？即係話咧，佢係幫自己咧就增加自己生存嘅機會嗰個優勢。毛菌咧就可以個 size 好大啊。咁大家如果睇過之前拍條片，我講教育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翻嗰條片嘅。咁我講過咧，我哋咧就以前經常一家會行山啊，喺筆架山頂咧有一次咧，我哋遇到一個好大嘅真菌啊，一個 puff ball，即係成個足球咁大咁樣嘅。咁啊，即係一打落去咧，哇！嗰啲孢子咧好似煙霧彈咁樣散晒出嚟喎，周圍都煙霧瀰漫咁樣嘅。咁啊，嗰隻咧就我哋一般人會覺得係好大隻嘅真菌啊。咁但係大家估唔估到最大隻嘅真菌有幾大咧？咁啊，估中咧就獎你芝士嘅肉照一張啦，咁樣嚇。咁啊，大家估唔估到咧？
最大嘅真菌咧就喺美國嘅俄勒岡州咧，咁佢哋就發現咗喎。佢大到有幾大咧？嗱，其實咧俾大家睇睇個樣先。嗱，個樣咧就係呢張圖 show 出嚟咁嘅樣㗎。咁你會話喂，有咩咁大啊？咪草菇咁樣咁啊，即係一啖都食幾隻啦，係嘛？咁但係咧呢啲咁嘅真菌咧，其實佢突出嚟嗰部分咧，只係佢嘅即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啫。即係話咧喺泥土底下咧，佢有好大個 network， 有好大嘅網絡咁樣嘅。即係話咧，可能喺呢個樹頭，即係呢個樹底下見到呢紮草菇咧，咁啊同可能隔即係隔10尺8尺之後，第二棵樹下低嗰個草菇咧，其實係同一棵嚟喎，即係下低咧係連住埋一齊咁樣嘅。咁呢個喺俄勒岡州呢隻咁嘅真菌咧，實際咧佢裡面嗰啲即係連住嗰啲菌，我哋叫菌絲啦，因為佢好似一條絲咁樣嘅，咁啊連埋一齊，咁啊連埋一齊嘅時候計埋咧，佢啲人量度過咧，總共咧就1600個美式足球場咁大嘅。咁所以咧，下次啲細路仔問你世界最大嘅生物係乜嘢嘢咧？咁你唔好講話藍鯨咯，咁啊勾晒噶咯，你話俾佢知咧，其實係真菌先啱。咁啊，大家如果有睇嗰啲咁嘅生物節目啊，即係睇呢個 David Attenborough 嗰啲咁嘅即係節目咧，都會講過咧，有一集咧講呢個 zombie ant 即係嗰啲即係僵屍蟻啊。咁即係話啲蟻咧就俾一啲咁嘅真菌感染咗之後咧，咁就跟住咧個真菌咧騎劫咗佢嘅神經系統咧，咁咧就即係俾個指令佢咧，叫嗰隻蟻咧，你就要爬上嗰棵樹個樹頂嗰上咗去之後咧，跟住就嗰隻蟻就死咗，跟住嗰個真菌咧就會散佈嗰個種子嗰部分出嚟咧，等佢散佈啲孢子。咁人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咧？即係人嘅神經系統咧太複雜啦，蟻嘅神經系統係好簡單啦。咁你要騎劫佢又比較容易啲，真菌要騎劫好似人類啲咁複雜嘅中樞神經系統，叫佢做乜就做乜咧，咁就比較難一啲。咁但係真菌即係有啲情況之下咧，真係可以傷害非常之大嘅。咁咩情況咧？就係當嗰個人咧，如果抵抗力弱咧，咁個真菌就可以出好大問題嘅。咁其實最常見就係，譬如話有啲人有糖尿病啦，咁有啲人做緊啲 cancer 啲治療啊，做緊化療啊，咁啊就有啲人長期食類固醇啊，咁啊或者做過骨髓移植啊，咁啊或者有啲器官移植，長期要食嗰啲抗排斥藥啊嗰啲咧，咁嗰啲咧因為個免疫系統比較弱一啲，對普通人嚟講冇乜傷害嘅真菌咧，喺呢啲人身上咧就有機會咧形成非常之得人驚嘅感染嘅。咁譬如最常見就係話一啲孢子咧，咁就未必係食落肚啦，咁好多時咧係即係呼吸落去啊。咁譬如話如果吸咗啲喺空氣裡面漂浮嗰啲孢子咧，咁入到個鼻嗰度咧，咁如果嗰個人係抵抗力弱嘅話咧，咁佢可以經過鼻嗰度咧就感染嗰個sinus 啊，即係嗰個鼻竇嗰啲位啦。咁而鼻竇咧後邊咧就即係隔少少頭骨好薄嘅頭骨咧，就已經去到腦部啦。咁嗰啲真菌咧可以直情穿過咗個頭骨入到個腦嗰度咧，就食落個腦嗰度啊。咁當然咧個後果係極之嚴重啦。咁啊真係好得人驚啊，有少少好似冬蟲夏草咁樣啊。咁啊就如果真係食麵包嘅話咧，就千祈就唔好慳皮啦。即係話有啲話嗰個麵包少少發毛，即係搣咗發毛嗰部分就算數啦。咁頭先我講過啦，因為佢有好多菌絲喺下低嘅，即係話你喺個麵包見到有少少發毛，但係裡面咧可能其他睇唔到嘅地方咧已經有晒嗰啲菌絲喺度㗎啦。咁你慳皮咧搣咗發毛嗰部分，食咗其他嗰啲咧，尤其是如果你抵抗力係弱嘅話咧，咁食咗啲菌絲落肚咧就有機會出大問題嘅。咁所以一般嚟講咧，都建議大家如果見到麵包發毛咧，抌咗佢算啦。好，今日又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多謝大家，記住咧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